真係食夜粥啦，咁啱。咁啊，艇仔粥就係宵夜最佳，因為夠傑啊嘛。呢個可以啊，夠傑啦。咁啊，配料啊夠鐘，星巴克關埋門添。我好少見到夜晚黑星巴克關門㗎嚇。係啊，影張相咁啊，79蚊啊，呢啲好多好多，20幾蚊個包。我哋中途嚟一個叫南塘服務區啊。呢度差唔多到惠州㗎啦嘛。其實仲有70幾公里就到我目的地。係咯。即係酒店樓下。係。我都去下個廁所同埋充少少電，因為唔好太悶。我搞唔盡。係啦，我哋嚟嗰時就係搞得太盡啦。快充呢邊。終於嚟咗服務區啊！呢度都幾大嘅喎，有肯德基添嘅仲。咁啊，係啊，肯德基。又或者一啲其他嘅小食啦、豆漿咁，嗰度仲有啲手信賣添。又或者啲小玩具。呢個勁係叫響當當中式自選餐，佢應該係一份一份幾多錢咁啊？咁有時突然間喺高速肚餓，你冇理由去揾嘢食嘅。好似我哋咁，其實嗰日應該係喺個高速度食嘢嘅。咁啊，外邊架車係充緊電，充咗10零分鐘咁就走㗎啦嚇。大家有冇食過右邊呢個咧？紫金辣椒醬，紫金椒醬。嗰個啱幾有趣，呢度好近紫金，呢個近河源啊嘛。可能呢啲仲好食啲。係，仲有竹殼茶，係啊，河源得茶。好多人喺度停車㗎，呢度應該係河源啊，粵 L 啊嘛嚇。之後仲見到一部澳門牌嘅車添。飛花喎，眼都唔見咗㗎，眨眼頭都係快到咩？好快，奔你喎梗係。呢啲車都係㗎。我哋慢慢行翻去嗰度充電，咁啊走㗎啦，唔多作停留㗎啦，充一充嘅啫，其實都夠去到酒店嘅。我哋仲有72公里就會到酒店，係酒店。咁啊續航咧仲有212綽綽有餘啊，3倍咁滯啊！哇！嚟嗰時啊，用剩幾十咋。係啊，出發啦！6.9啊，92好汽油，咁啊平咗，3蚊4毫1啊，95係1升油。哇！5點半咁滯啦，嚟到惠州個天都黑晒。我哋2點幾開車過嚟嘅。好啦，唉，又係好多樓嘅惠州。好多樓啊，最多樓㗎啦。係啊，應該係啦。最多樓係惠州嘅。我哋今次住江北區，未住過㗎嘛？未住過。嗱，喺高速上邊啊，睇到太陽落到嚟，睇唔到已經，天都黑晒。好密車啊都。電雞感覺暫時就唔係好多。房間啦，比梅州嗰個仲要大喎，都係雙床房嘅。其實該有嘅嘢都有㗎啦嚇，就唔再多敘述話嗰度點解有嗰個顏色啊？唔講。邊大塞車，塞到不得之了。呢一區咧就叫江北區，就唔同喎。我哋以前住嗰邊嘅，嗰邊咧就舊區，呢邊咧就嗰邊近西湖啊。呢邊咧就新區咧寫字樓啊嗰啲，包括我哋而家呢棟樓咧都喺呢個房咧，酒店咧都喺寫字樓上邊。冇錯，咁仲有下邊咧亞朵啊開緊啊，下邊嗰個停車場係大到非常附近啊，塞車塞到不得之了。哇！因為咧公寓係商用性質嘅，冇錯，所以咧佢就可以租公寓嚟辦公，辦公咁啊就做酒店咁啊合法㗎，法律上係允許。住宅啊唔得㗎嘛，住宅唔得㗎，用住宅嚟搞酒店。唔可以違法嘅。係
如果熄咗燈嚇，呢度咧係可以睇到個西湖，跟住應該係朝頭早就睇到㗎嚇。呢度個湖邊啊，咁啊下邊咧塞車塞到，哇塞到好恐怖啊！實晒啦，喺呢度起碼等10盞燈先過到啊！價格咧貴就一定係貴過喺梅州㗎啦，梅州使300蚊，呢度咧開價400，但係咧上家優惠又減咗20蚊，咁啊380蚊都可以啊嚇。同埋咧樓下有個海鮮酒家，我哋諗住，哎呀唔好行咁遠去食啦，先睇一睇，哇個價格好昂貴啊！一個4人團購餐，人均要使到400蚊，380幾，仲貴過住呢間房。咁我覺得不必啦嚇，我寧願我應該唔會揸車啊，我實在冇辦法喺呢度揸到車，好塞車啊，邊仲塞過廣州啊。咁我應該係會打車過去個水東街嗰邊食嘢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先稍作休息一下先，靜一靜，等陣再。又嚟到晚餐時間啦，咁咧就喺隔離嗰個商場嘅，我哋去食商場餐，咁啊去飲茶啊，正。哦，隔離呢度。好似好靚咁喎，係。哦，我哋嘅酒店就喺呢度啊！嗱，着晒燈嗰個啊，上邊啊，呢度見到啦。哦，終於嚟到啦！正哥點心，咁佢標榜咧係現煮啊嚇，飲下茶先啦。呢個係會員價同埋唔係會員價，我哋有團購餐嘅。呢度咧叫正哥點心，都有啊，我冇乜印象啊嚇。係唔知喺邊度？好多地方都有嘅。咁我哋今日咧食團購餐，包埋茶位㗎，咁啊98蚊，有咁多選擇，哇！超級多。咁我哋點咗5款點心咯，蝦餃啊、菠蘿包啊嗰啲咯，因為都肚餓啦。哇！咁多啊，唔逐個數點個雲吞麵咁樣，我哋係最初我哋仲諗住點個生蠔，咁啊其他散點咁嘅賣晒，啱賣晒佢話，咁啊算啦。1蚊一隻喎。係啊，29蚊30隻係嘛？賣晒冇計啦，佢仲收埋咗個牌啦。牌都冚住咗。係啊，飲下茶啦，咁耐冇飲過茶。原先咧最初嘅計劃咧，我諗住去水東街，應該叫水東街啊。但係咧，哇！下邊塞車塞到，我唔會揸車去，因為嗰度咧停車係好困難㗎。朝頭早都揾唔到停車位，夜晚以我嘅能力一定揾唔到。好攰。係，同埋有啲攰。喺梅州今次又玩得盡興。係啊，玩得盡興。係。係已經唔使自己開車嘅。係啦，已經係有輔助駕駛咁都及實嘅要。係。開咗成3個鐘，冇4個鐘，3個鐘啫。坐3個鐘攰。3個鐘咁一路嚟到呢個服務區都係唞咗一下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同喺梅州比咧，真係哇好繁忙啊！嗰啲交通呢度好誇張。其實梅州都有江係經過個市中心啊，呢度都有啊。西湖好熟悉啊，哇繁忙到不得了啊！等陣先算啦，我而家唔講。有個地方咧叫做佳兆業廣場啊，可能會去睇下，不過咧要打車㗎，係嘛？行下啦，行到就行啦，唔理㗎啦嚇。咁但係嗰度就幾旺嘅。唔識諗住以為呢個商場都可以。係華茂天地都可以，但係呢度行過唔係好掂啊！等陣我哋行下華茂天地先啦。仲有啊，我哋住呢個酒店啊，呢個區啊叫華茂天地啊。咁啊叫壽司郎，咁啊唔使去隔離嗰個佳兆業廣場啦嚇。行路就不必啦，但係其實都幾近嘅。隔離仲有中海環宇天地，呢度附近新區好多商場㗎。兆業嗰邊咧就係佢當地嘅市政府，就喺嗰邊嘅嚇。咁我哋就近啦，去隔離隔離呢個華茂天地行下咪算啦嚇。呢個商場就冷清啦嚇。唯有呢個正哥點心啊，睇怕都難啦。哦，仲有呢個正哥點心專家叫做粵菜客家菜喎，真係食夜粥啦咁啱。咁啊，艇仔粥就係宵夜最佳，因為夠傑啊嘛。呢個可以啊，夠傑啦。咁啊配料又夠多，嗰啲真係㗎艇仔粥，唔係笑人哋啊，嗰啲煮剩嗰啲啊。咁啊有啲魚片，有啲油炸鬼，仲有隻蝦添，我見到。你要啦隻蝦。仲有隻蝦添。跟住仲個甜點都到咗。
呢個叫咩糕啊？酸奶糕。酸奶糕。哦，呢個等陣先。嗱，過咗咁耐，同大家講個古仔，真係過咗好耐我先敢講嘅。我哋試過有一次執咗粒嗰個荔灣湖公園，咁啊飲茶撞到有位先生，佢好似識我嘅，跟住咧就過嚟考我個挑機。嗱，用挑機呢個字係最啱啦，香港公眾應該明嘅意思啊。什麼是艇仔粥？其實艇仔粥嘅核心，我認為夠傑，因為燒嘢食嘅，將一啲食剩嘅配料擺落去，係咪？但係稀咧唔得。港府粥嚟嘅。係啦，咁啊艇仔粥咧，就係以前喺珠江邊嗰啲行完花艇啦，咁啊哎呀大少肚餓喎，飲得酒多啊冇食嘢，咁啊食個艇仔粥翻去咁嘅，咁啊船家有啲咩咪煮咩咯，係嘛？但係一定要夠傑，因為大少唔餓得。燒鴨皮都有啦，係咪？魚片啊，咩嘅蛋絲啊，係啊，蛋絲係一個艇度會有食剩嗰啲先得嘅。蝦餃咧菇青，咁咧虛線紅米腸。變成紅米腸蝦餃菇青。嗱，正宗喎，你咪有呢個好大碟先仲要。呢個嗱呢度係好。老婆發問喺梅州，你有冇揾過飲茶㗎？係揾過，但冇。可能會有，但係好隔涉，唔似呢啲咁樣，已經好接近廣州嘅感覺。除咗呢間，其實仲有一間嘅，因為其實喺點心咧，你話越唔越細都好，人哋都係喺呢一附近。係啊，起碼有咁多嘢做出嚟。近啊嘛，你嗰度運過去都煩。係啊，咁啊反而咧，河源就有啦。我哋上次去河源咪飲過茶嘅，好靚嗰個酒啊。梅州真係好遠。梅州就遠啦。先頭我哋睇過啊，即係最塞車嗰個時間段啦，喺酒店坐低4個鐘頭，喺我哋今朝中午食飯嗰度翻到廣州4個鐘頭。坐屎忽都痛。不過就梅州啲嘢真係好食，又好玩啊！因為佢有比較特別啊，有自己特色啊。包括嗰個千佛寺都係，其實大家有睇影片就知啊。我都話唔想上去嘅，行下又一層，行下一層，有緣分啊嘛，係嘛？咁啱撞正個法會。至於呢邊咧就有粵菜又有客家菜啊嚇，中午食過就特別啦。鹹雞幾錢啊？又係68啫喎，係咪？係幾好食嘅，繼續食粥。廣鴨絲都有啦，係咪咁？浮皮又有啦。啲粥咧仲要咁喎，一定係要越食越傑嘅。係啊，一個水牛奶菠蘿包在路上啊嚇。另外呢杯咧贈品，呢個係我哋話要杯冰嘅嘢飲下都得㗎啦。呢個檸檬咁啊一個粥。仲有一個雲吞麵，哇！喺度食緊個粥添。飯後甜品嚟一個。老婆話突然間好想食粥雞，大少夜晚要食嘢粥㗎嘛。即係諗住一係咧就打邊爐嘅。牛肉火鍋我哋飲過。或者冬瓜火鍋嘅都係飲茶好啲。飲茶舒服啊，沙片多啊，而且會平好多。不過呢個商場係冷清啲啊。太多商場啦，老婆話呢個整得幾靚。係啊。中間一定要夾住隻蝦嘅。有啲整得唔好食嘅。嗰個皮一定要脆，但係又唔好太漏。睇下呢個得唔得？又試下得唔得先？紅米腸。紅米咧，外邊咧嗰個係一個賣點，但係其實咧真正好食咧，裏邊呢隻蝦同埋呢個脆卜卜嘅炸脆呢個可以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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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係都冇問題啦。夠唔夠酸咯？翻呢個腸粉，蝦仁夠大啊，唔再講啦嚇。嗰個脆脆咧。有時候係會好怕佢好油膩嘅，咁呢個都係油炸，肯定有少少，但係可以接受到個範圍裏邊。有啲咧，我覺得佢會
比較多餘咁塞啲蔬菜，我覺得係唔需要嘅，係冇必要。重點咧，其實就係呢個榨菜呢度。事不宜遲，試埋個雲吞啊！哇，佢係呢種細粒㗎，咁啊有啲韭黃同埋有啲嗰啲蝦子啊，試下西關大少咁一啖一粒，可以呢個味道都可以，細細粒咁啊，都算大粒㗎。原來咧嗰啲即係點解會中意食飯？今朝佢喺嗰度飲茶嘅時候，佢嘅師傅俾個雲吞佢嘅師傅話：梗係唔好啊，梗係食煙麵啦。講明咧，我哋心思思都想食翻啲飲茶嘢、雲吞啊呢啲。呢個咧就係我早幾日講咧，富記魚蛋嘅理論啊。雖然我哋去到梅州都好好食啲嘢，唔差，好滿意啊！但係咧，你都係會掛住廣州啲美食嘅。梅州已經算好啦。梅州已經算好啦，記住啊！因為食得啱味啱口味。去到長沙咁你又長沙真係啊，好啖好。哇！唔係第一次食呢就哇好得意啊，樣樣都食完之後，第二餐都係咁嘅啫。但係你去到廈門要揀菜啦。廈門算好啊，冇咁難。長沙就一定就係食唔慣。長沙食唔慣。我而家翻到嚟大灣區又係要食翻呢啲啊，唔錯。繼續食紅米腸，我好滿意啲紅米腸。整得幾好。同埋佢呢個花生醬係開稀過少少。係。佢任你點啊！即係98蚊，任你點包埋茶位。再嚟菠蘿包細細隻，裏邊係水牛奶嚟嘅喎。不過我諗我哋未必食得晒嘅。食一隻啦，兩個人食一隻啦，嗬。呢個係兩人餐啊，3個咧，4個可能係爭啲，3個。你如果同埋我阿爸阿媽嚟咧，我哋4個人得，係咪？唔係3個。因為長者唔食得多啊嘛。係，佢哋唔食得多啊嘛。因為我哋點咗個粥㗎嘛。不過咧，如果同埋我女食肉獸嚟咧，就可能你點啊？落雞咪飽晒先。接落嚟試下呢個糕，呢個叫酸奶糕。食完呢啲，唔係食完嗰啲就食甜品嘅。嗱，食完仲有杯嘢飲。都幾好。咁我忍唔住啦，我要食埋個菠蘿包啦。真係飽。飽啦！哇，個菠蘿包熱㗎。哇，嘥晒。哇！咁嘅喎。流奶㗎。哇，嘥晒啲嘢食啦。俾大家睇下先。我要個細得唔得？流晒出嚟。我要個細啊。你要個大啊？裏邊嗰啲水牛奶嚟嘅，嗰個姿勢就唔係幾好嘅咋，但係齋手咧係啱焗好嘅感覺。好似最尾先上。最尾先上可能現整嘅。係啊，真係水牛奶嘅喎，你一滴晒出嚟。你可能咁樣填翻。係啊，哇！食相有啲不雅，但係得。哇！好意外呢個，比起廣州。係。某啲仲有亮點，即係你話全部好過又未至於，但係有亮點啊，可以攞1、2個地方同廣州去咬下手瓜，即係嗰啲咧。哇！咁打包得唔得嘅？應該得嘅。會唔會漏啊？唔知喎，漏咪有個漏。好滿意，包括嗱，今次呢度又係啦，我哋嚟到嗰個商場睇見，死啦，咩人都冇嘅，點辦啊？但係食完餐又覺得好滿意喎，都係美食先係最治愈嘅。不過嗱，點都好啦，差還差行下呢個商場啦。核心唔係呢個商場，係我哋酒店隔離嗰個。呢度係又有超市，前面仲有電影院，咁啊就咁啦，呢個商場啊嚇，可能係附近有大商場啊。啲人氣俾佢吸走晒，咁啊當然亦都有個可能，其實今日只不過係星期2嘅晚上，冇乜人都好正常嘅。係嗰啲培訓機構、口腔醫院、兒童口腔中心、個動漫城添。先頭我哋開車喺下邊停車場揾唔到個酒店喺邊，就話死啦！動漫城啊，點解見唔到全季嘅？就係呢個動漫城啊。咁但係有咁嘅諗法都好嘅，一眼望晒啦。啲小朋友唔會喺呢個時間嚟商場嘅，
走咧，仲喺度玩擊劍練習，咪點培訓奧運冠軍啊！8點鐘星巴克關埋門添，我好少見到夜晚黑星巴克關門㗎嚇。咁佢人哋夠鐘關門嘅，我係好少會見得到星巴克夜晚黑冇開門㗎嚇。係啊，過隔離啦。人好多喎。係啊，哇！好多高樓大廈，呢個係華茂大廈，咁上邊係寫字樓，下邊係商場咯。咁有啲就租出去做酒店咯，譬如先頭我哋住嗰個酒店，前邊咧仲有肯德基添，裝修中，銀行啊，外邊條路就車來車往咯。呢啲狀態就咁揸車㗎，不過唔去啦嚇。仲有呢係啊，另外仲有呢度係俾開電單車，即係摩托車嘅，可以嘅。呢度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呢個位置？特斯拉超充裝嚇，惠州其中一個有超充裝嘅。咁啊，特斯拉應該係經過考量嘅，仲有裏邊有壽司郎啊嚇。叫我睇下呢邊啲樓，寫字樓嚟㗎係嘛？寫字樓嚟㗎係嘛？住宅嚟㗎，哎呦！寫字樓反而呢邊多人啊，可做，有啲仲 OT 緊添。嗱，呢個 OT 緊。係，同埋嗱喺呢度行咧，我唔使驚住後邊嘅，唔使驚後邊嘅咁樣嗰啲電計咧，係嘛？深圳廣州係咪？喺後邊，哇！你睇住佢後邊係咪？深圳、廣州搞唔掂。呢度暫時冇嚇，暫時冇。居住深圳而家仲誇張喎，呢電計，中我個4個轆啊，係嘛？最高路權啊嘛。係最高路權，啱。送緊架車出嚟啊，係啊，啲景其實已經唔算勁嘅啦，我見過有啲仲勁啊。嚇，唔會嘅嚇，佢氹咗架車出嚟啦。呢個牌子係理想啊。咁嗱後邊咧就蓮花嚇，蓮花都有賣車嘅咯。啊，賣車嘅咩？係啊，跑車嚟啊。初蓮花咩？唔係。呢邊咧華茂天地樓上邊嗰個賣手機嘅。好似有蝴蝶咁樣揭開嘅，下邊啊賣老細嘅，老細衫。生活都幾爽嘅。係啊。惠州啊。而且咧，佢呢邊係惠城區啊，我唔好講下邊嗰啲先，空氣好。係啊。空氣真好。係咩咧？就收工啊，塞車啊，塞到你都唔想開車，想掉低部車走嗰種。呢度係步行街咁嘅形式嘅，後邊有加價，又有賣瑜伽褲嘅。咁啊，廣發證券、美甲，乜後生喜歡行呢度夜晚黑。大家再記住啊，今晚係一個星期二嘅晚上嚟㗎嚇。呢個賣跑車咧，佢嗰種形式有少少似太古里，係嘛？太古里又好似係咁樣樣嘅，萬象都有少少，仲有賣波鞋嘅添，勁喎！就睇你嗰個招商能力。係嗱，呢個賣瑜伽褲嘅。喂，呢條街都幾好喎，前邊仲有，後邊有條食街咁嘅東西喎，行埋去啦。而家咁飽，話唔定行到去又肚餓，又可以食咧，係咪？應該唔得嘅。賣車有幾間，長城同埋極蝦，好大喎真係。呢度個中，呢個邊度啊？在大灣區智能車首選咩？特斯拉。點心嗰個咯，全球超800萬車主真金選擇咩點心啊？我就800萬選擇點心添，就係先同我哋飲茶嗰度咯。仲有無印良品啦，呢度加價裝修緊，賣車。前面仲有奶茶店。哇，都幾多人行㗎喎都。再嚟咧嗱，上邊寫字樓，佢哋 OT 都幾多㗎喎。咁我成日睇見有咁多先頭，又見到仲多人過住宅樓。呢邊呢啲應該係住宅樓啦，呢邊都還可以嚇。係餐廳幾靚，鼎泰廚係啊，行下啦。仲有呢個哇，裕蓮茶樓喺廣州咪喺天環咪有啦。係啦，我哋可以咁樣理解啦，係嘛？相當於廣州嘅天環廣場啦，係嘛？嗰啲牌子啊，差唔多。好鬼多人喎，下邊。落去睇下，仲飲椰子水添。呢個係食，呢個睇唔到食咩？郭師傅。呢一區啊，畢竟都係市中心。係新區，新區。好鬼過啊，去
去西湖海邊，即係大亞灣嗰邊，嗰邊又冇乜人嘅，尤其而家咁凍，你喺大亞灣吹到頭都痛啊！係啊，仙樓嗰個呢度如果100分嘅話，仙樓嗰度係幾多分啊？5分，唔好講咁衰。不過大家有眼見㗎啦嚇，嗰度連星巴克都收工啦，唔做住啦，費事出糧啦。呢邊開嗰個啦。係啊，咁但係佢人哋考核要有講開咗幾多店㗎嘛？呢度仲有個韓國餐，咪食韓國㗎，應該係啦，嗬。但係佢冇寫價錢。仲有呢個賣麵包嘅，睇唔出嚟，好似賣緊珠寶咁樣嚟賣麵包嘅。坐喺半戶外咁樣飲奶茶，幾舒服啊！呢天氣又好，哇幾旺喎嚇！仲要走晒喺度啊！走晒，張仙樓嗰度啲人吸晒過嚟呢度啊！我係後生，我都過嚟呢度食啦。不過飲茶就翻去仙樓嗰度。飲完茶咪過嚟行咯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。手機鋪啊，都好生意啲嘅。佢係呢個牌子做嘅專賣店嚟嘅，應該係黐膜嘅，就係我先頭所講話，好似賣珠寶咁樣賣蛋糕嘅，一盒，果幾有型，49蚊啊，49蚊啊！蛋糕啊，再唔係咧，隔離呢個，哇！氹啲妹妹啊，妹妹實開心。啲後生。係啊，影張相咁啊，79蚊啊！呢啲仲有好多，20幾蚊個包。仲貴過歐洲喎，有冇歐洲嘅觀眾話俾我聽？要睇歐洲邊度啦？哇，一樣係咁多人喎，而家呢個時間段。仲有呢個我哋喺深圳見過，另外仲有喺東站見過，銅鑼燒。早幾日喺領展見過，超級多人。喜茶又有，呢個係食咗嗰個夫婦嶺嗰個嚟嘅，前邊一樣係咁多人。前面仲有餐廳，我見到有味千拉麵，左邊就係啲小食、奶茶，10零蚊咁啊一杯㗎啦，18蚊我見到，牌子又唔係好識咯。但係睇上去又幾靚，幾企理嘅。係麵包奶茶嗬。冇錯，呢個係嗰個字點讀啊？大家識唔識？都係賣麵包嘅。想食呢個啊？最初。哦，先頭我哋考慮過茶餐廳，係我哋講過啊。如果係諗唔到食咩咧，係揀茶餐廳㗎，港式茶餐廳，因為實知㗎。咁啊，所以啊，嗱，佢有雙人餐啊，78蚊9咁有嘢食，都可以啊嗱。係咯。幾多嘢食先？佢係6選2小食，係仲有叉，有辣麵就冇乜人啊。呢邊仲有試食添。仙樓咧，我哋過嚟之前咧，其實都係15、16嘅。佢老婆仲話：係咪行錯路啊？咁樣啊？梗係冇啦，而家覺得冇行錯路，睇下都好啦。咁耐咧唔見有超市嘅，呢度應該係有超市嘅喎。同埋喺餐廳，好似樓上仲有壽司郎喎。呢度賣玩具、良品鋪子。樓睇下咯。個後生啊，應該啱喺上邊壽司郎食飽落嚟㗎。入邊超市啊？係，呢個係咪超市啊？零食超市。惠州咧唔係淨係得夜晚黑啊！我講唔係淨係水東街嘅，水東街嗰啲咧食宵夜食天光。中意行商場啊！壽司郎喺呢度，我仲話喺樓上添，唔好意思啊嚇，搞錯。係啦，其中我哋都有諗過呢個嘅，真係諗唔到就最尾揀佢。不過如果真係嚟到呢度咧，應該會去咗個茶餐廳先，就唔壽司郎。因為廣州冇咩？係啊，但係就唔算話排晒隊咯，可能過咗
最火爆嘅時候啊，唔算多人啊。準備收工啦，但唔係喎，佢做緊半嘅喎。邊仲有肯德基，仲有好多小玩意賣。呢度仲有賣衫嘅，仲有屈臣氏嚇，好多後生嘅。惠州呢度啲經濟發展得好，因為其實每一個地方經濟發展好一定有後生嘅，如果唔係冇得搞嘅。呢度多啊，呢度多。我哋去到咁多個地方啊，冇後生嘅地方係。唔樣，全部都係長者，好差。長者連條路都見唔到後生。係啊，連個保安都係好老嘅年紀嘅。餐廳咧已經，我哋去嗰個已經算後生嘅，嗰個大家發。其他全部都係長者。喺呢度牛奶公司，麥記牛奶公司食甜品啊，係啊，幾開心食得。哇！呢個算啦嚇，就算嗱，我哋而家行到嚟最隔涉啲地方都，先頭下燈都唔捨得開咁樣樣。呢度打機，幾開心。呢度仲有一個壽司店，呢個平價啲㗎啦，9.9，10蚊一碟，有韓式料理。韓式料理喂都幾多人㗎喎又。我又原先想食㗎喎。你又想食呢個間你都想食嘅，飲茶好飲嘅。我喺度揀呢個，仲有啱先壽司喎。 69蚊9一位係嘛？自選，唔包酒水。隔離呢個小火鍋，其實咁多間，如果真係俾我喺度揀，我會茶餐廳咯，係咪？因為如果最後揀都可能都係去翻飲茶。係，都係揀翻飲茶。嗱，而家係9點啦，仲有5分鐘，一樣係咁多人食嘢啊！後生梗係咁㗎啦。啲自選小火鍋啊！哇，幾火爆！60蚊一位，食到你夠為止。後生食得啊嘛，仲有雪糕添，品種比較多，幾開心。嗰個人都食得㗎呢個，咁食幾多㗎？係榴蓮披薩，前邊係食煎餅，黃真黃。然後我做3年，31即係行緊市場咁啊，老婆話瑞幸咖啡，咁後生可能啱 OT 完咁啊過嚟食下嘢行下咁啊，唔出奇㗎。我後生嗰陣都係咁嘅，喺中華廣場翻工，有時候 O.T. 夜咗，同阿文英喺度唔知等咩咁啊，落去食啲嘢啦咁啊。嗰陣30出頭啦嚇，連呢間都有添，去珠江新城先有㗎嚇，珠江新城先有啊，呢個都唔錯嘅。超多。錯過好似去到深圳咁，可能比深圳某啲商場仲要旺，係嘛？深圳都唔係個個商場得，因為太多㗎啦。呢度係啊，呢度江北區2個商場啊，呢度係最旺嘅。最初我嚟，我睇到啲資料，我覺得假嘅嗰啲資訊，但唔係咯，大家都見到㗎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仲有咧就係寶佳兆業廣場，另外一個最旺嘅。係食咩㗎？呢個我賣包嘅又係。烘焙啊，全部都係賣包啊！仲有呢個廣州嗰間執咗 X11啊，就係又係賣嗰啲扭蛋啊，嗰啲盲盒嗰啲㗎。呢度都有，前面仲賣遊戲機添，仲有不少餐廳啊！我哋唔上去啦，賣體育用品嘅，仲有麥當勞呢度都有。又上翻嚟戶外啦，呢個唔係飲椰子水嘅，呢個係食漢堡包嘅。係嘛？坐晒喺度幾開心啊！河源真係唔得又係。係惠州得。我哋去過咁多有客家人，主要有客家人聚居嘅地方，惠州可以。其實深圳都算係嘅，唔知算唔算啊？深圳冇得講啊嚇！惠州真好，你睇下呢個情景，係喎，公寓嚟㗎。係佢個陽台。仔就有能力買啊嘛。哦。魚蛋嘅你。未必有能力買啊，公寓嘅就反而有能力咯。係。咁你一個人住嘅有乜所謂啫？明嘅觀眾嚟到呢度又估到，我準備講樓價啦。哇，好貴！哇，都唔平㗎喎。哇！係啊。咪呢啲係大屋嚟嘅，呢啲唔講啊嚇。你咁大間後生。嗱，呢啲咪係咯。唔
58萬一房一廳就係呢一種咯。12,000一方係啊！啊，你有能力買得起啊嘛。係嗰啲500幾就唔講啦。嗰啲係要起碼都成家人住。啊，大老闆嚟嘅。呢啲啊，都係啊一家三口一家三口啦。係啊100方咁，你嗰啲咁就喺呢度50附近嘅商區啊，嗱，好似呢啲咁樣。係啊，就係呢一類型啫嘛。嗱，華呢咪咯。茂白金虎咪係啊，咪就就呢度咯。係呢度咯。可能就係應該就係呢一棟啦。咁有可能就係呢一棟。係啊，呢度咪華茂咯，華茂。嗱，再退一萬步，就算你係唔買，我係租，你係或者你係業主，你睇下隔離嗰啲寫字樓咁樣燈，你敢唔敢出手買？我夠膽㗎嚇，呢度咁好租。賣出嚟租啊。係啊，先頭我哋住嗰個酒店咧，樓下其實都係住宅樓嚟㗎嘛，好似啲咁啊。先頭我哋停車啊，停到去嗰個位，佢話你去邊啊？咁我話我去全季酒店，佢話唔係呢度，我哋行前啲啦咁樣。當時我哋去到就係呢個樓盤啦，哇萬幾蚊啊！萬幾蚊啦，不過都係大屋都唔嚇，平嘅，其實唔萬零蚊。平啊嚇，番禺咁噶啦。係啊。咁但係有咁成熟嘅商係啊，圈咯。不過番禺咧新樓可能唔得。新樓唔得。二手嗰啲咯。呢個價錢差唔多就係嗰個叫咩啊？佛山嘅一手。係佛山一手。但係佛山有地鐵喎。嗯。又係噶，好緊要喎，有地鐵。嗯。呢度冇地鐵喎，你一定要開車呢度就。嗯。咁呢度咧就有城軌嚇，不過就唔係去，即係佢係要去東莞啊嗰啲咁樣咯。譬如你話佛山咁，喂廣州塔有大灣雞睇喎。係啊，咁啊快啲揸車去咁樣就到咗啦。使乜揸車啫？坐個地鐵去到廣州塔啦。又睇埋呢個啦，呢個06年嘅合生帝景灣，啱先揸車經過啦，江邊嗰啲6字頭嗰啲啊唔睇啊，傻嘅咩？哇！佢全部都係咁貴嘅，後邊啲公寓啊嘛。公寓翻嚟住得多人啊。係。都係嗰句，睇住個荷包嚟俾錢，綁死你一世。咁啊，供到前邊仲有大灣雞賣。你買嚟到惠州買啲公寓50萬。係。咁你落邊有咩環境又近？幾好啊！又有大型嘅商場，唔差啊！畢竟係廣東。嗯。嗱，呢個係食咩啊？呢個係食呢啲飲品啊、漢堡包啊咁嘅薯條，生就咁樣坐住喺度食，帶住隻狗狗，好開心嘅。有啲仲喺度 OT 緊添，應該唔係 OT 嘅。真係幾似同深圳好似啊嗰邊。嗯。咁你性價比高過深圳好多。嗯。第二樣唔講，我最中意呢度電雞少，有，但係咧冇嗰啲後邊追住你嗰種，只係啱好有一部，但係真係第一次見。中國最密人。最密係人口密度啊嘛，個個都去嗰度揾食。嗱，對面就係我哋先頭嗰個酒店，飲茶嗰度啦，正歌啊嘛，我哋慢慢咁樣行翻去酒店，條馬路之隔咋嚇，即係嗰個旺嘅程度就爭好遠啦。從旺都唔旺。係啦。從熱鬧到一個煩囂，到安靜啦。附近咧仲有會展中心嘅，只不過夜光媽媽睇唔到。應該就前邊呢一個建築物啦，好大嘅。朝頭早應該就會見到咯。你行完呢邊啦，而家翻酒店，亦都印證咗我先頭講嗰句啊。特斯拉安排邊度擺停車場、充電樁。係有經過考量嘅，好似之後咁，佢見到特斯拉充電樁，係咪？時間話星巴克去到邊，旺到邊啊！係啊，但係嗰度就好意外啦嚇。而家唔係，而家唔同啦，星巴克換咗，係啊，內地換咗啦，已經。即係唔係呢個打法啦？係啊，靠平啊，接落嚟，同埋賣輕食啊，嗰啲個魚蛋嗰啲啊，咁啊，好似話唔知係咪啊，未見到。咁我唔知，星巴克賣蝦餃燒賣好笑。我哋揸車咪嚟到呢個位置，寫住住宅咯，落去跟住個保安啊問你去邊啊，咁樣喺個咪嗰度叫。再睇下個夜景，係啊，先頭哇多車到啊，咦我都唔想講啊。而家夜晚黑咁黃，咁安靜啊，上邊就多人，下邊就咁安靜。之後呢條路啲車多到啊，咦！多到黐線啊！黐線啊，真係黐線，用黐線嚟形容啱。啊，終於見到啲電雞啦！係，先頭最多電雞就見到喺呢個位啦。
哎呀，行唔到。起身食早餐都係全季嘅自助早餐。琴晚咧瞓得都可以，不過咧相比之下咧，前一晚瞓得會更好啊。咁但係當然都唔係差㗎嚇。包括呢度自助早餐都係選擇係好多嘅。係啊，各種各樣水果都有嘅。你係要一個麵？我要咗呢個。日咧我就主要食呢一個葱油麵。呢個蛋自己加嘅，其實你可以喺嗰度自己 DIY 一個麵出嚟嘅，有少少似喺河源唔係喺梅州食到個煙麵，少少似，不過就個麵似，但係就個葱油其實係完全唔一樣嘅東西。嗰個醃麵啊，佢落豬油噶嘛，呢度唔落豬油嘅，呢度落葱油。嗰個咧就係老婆嘅早餐啦，佢都今日全素宴係嘛？唔係，我攞埋你啊！哦，仲有我嘅，係買，仲有條腸仔同埋個包嘅，個包都係素嘅，係咯，個樣好靚，賞心悅目。嗯，哇，仲有包醬汁，唔使嗰個嘅喎。嗯，我先試下個麵先啦嚇，因為佢落好嘅時候咧已經有啲菇菌啦，有啲菜同埋肉喺裏邊㗎啦。睇下夠唔夠鹹先。客家人係好中意食麵食嘅。呢邊唔係呢個麵會再腍啲，冇咁多鹼水味，冇製過咁多嘅嚇。雖然嗰個都唔多，但係呢個更少。同埋咧啲味道比較淡，不過淡係因為我嘅原因嘅，我落咗好少調味料嘅嘢啊。仲有菇菌，同埋仲有啲葱都係我落嘅。我嘅早餐就係比較有信心保證。好多人都話，其實如果你住全季咧，嚟到惠州呢度咧，你可以揀翻新呢邊。呢邊咧嗱，通常我哋住酒店啊，新嘅話咧，就唔好住太新。呢個咧就嗰啲裝修味已經過咗嘅。就冇問題嘅，但係如果住翻去近西湖嗰邊水東街嗰邊咧，就夜晚好嘈嘅。嗰度好多年輕人夜晚喺嗰度炸街啊，叫做啲咩？開部摩托車，有發動機嗰種喺度尖叫，咁啊要睇你承唔承受得到，完全承受唔到咧。呢邊就夠安靜。下咧就係呢個啦，我哋琴晚食呢個正哥點心。仲有呢個又係遠少少啊嚇，客家樓江北會展店，我仲有粉麵湯粉店添喎，呢個食早餐。不過我哋有自助早餐就不必啦嚇。又或者呢個啊，叫做東門街啊，呢個本地美食阿姨都可以嘅。唔遠嘅嚇，係燉雞，呢個係外賣嚟㗎。咁你仲可以喺酒店就，哎呀我太攰啦，咁唔想出去。如果你叫外賣咧，就叫呢啲，佢得一間店嘅啫，係嘛？咁佢可以幫你整好送埋嚟酒店。而家喺海南島叫外賣，哇好食到〜係要識揀咯，唔好揀翻啲連鎖咯。但係連鎖咧就有保證，你知道佢咩味啊嘛。呢啲咧就你要搏一搏，但係咧，如果搏中咗好彩咧，就好好食，因為佢唔會預製，佢真係自己鋪做出嚟噶嘛。不過如果可以咧，最好都係現場食咯。或者你如果係嚟到遊玩嘅，譬如好似琴日咁，我哋算5點鐘嚟到就算好彩啫。如果你9點鐘嚟到，點辦啊？我餓到不得了，咁你可以嘗試下。佢哋呢度有自助機幫你送埋上樓嘅，就唔需要經過人手嘅。繼續食麵，因為呢啲連鎖酒店咧唔同話5星級大酒店，5星級大酒店只你願意付費咧，你幾點鐘都有嘢食嘅嚇。咁當然個費就比較高啦，但係呢啲就唔同㗎嚇。咁但係就可以用呢種作為補充咯。呢個豬肉都幾好食，呢個。
嚟試下呢個木瓜，攞筷子搭。都甜，都幾甜。咁梗係啦，個皮切咁薄，要想淨甜嘅皮切厚啲咯，即係食中間嗰部分咯。仲有星星添，食咗2次全季嘅，就最真發現冇乜西式嗰啲多士啊、焗啊、牛油嗰啲，好似惠州呢邊都冇啊。全季好有少少要啊。係上次我去住都好似係全季啊，定吉子啊，我都唔記得。一般都有。都有啊，咁如果麵啊，梗係嗰邊嗰個熱麵有特色。係最有特色就係嗰邊嘅熱麵，同埋咧呢度都有特色嘅，不過費事影啊。鹹鹽豆腐花呢度。佢呢度又有雲吞麵。係。所以嗰個師傅係雲吞麵不嬲裝嘅，啲雲吞嘅街食熱麵啦咁。嗰個師傅好老實。係啊，好好，因為佢一聽到我哋講嗰啲話，就知道自己有，自己有成功介紹。嚟試下呢個，呢個係素包，裏邊啲肉係咁嘅。唔係肉嚟㗎。唔係肉啊，作餡菜嚟嘅。菜同埋啲菇啊，都幾好食。